好多人就以為，喂，舊嘅1.4咪好地地啦，而家轉咗1.5，馬力一樣，扭力嘅差唔多。咁特點喺邊度呢？之後嘅 gear ratio 呢，嗱佢又大過 Q3 嘅喎，原因好簡單啫，佢嘅 engine 咁夠力，個 torque 大過 Q3 成倍啊，佢根本上就唔需要用咁低嘅 gear ratio 啊嘛。跟住講呢樣 upgrade 咧，就未必間車廠都會咁做嘅，但係 Audi 就一定會，因為佢哋有一套鎮山之寶。我哋今集咧比較學術性少少，就唔 exactly 係試車嘅，而係講升級改裝。不過就唔係大家諗嗰種 aftermarket 嘅改裝，而我哋想探討一下，究竟一個車廠點樣去將佢哋嘅 base model upgrade 做一個 top model， 喺同一個車系入邊，究竟佢哋做咗啲乜嘢，令到一部普通版嘅車變成一部身價可能升幾倍、性能又升幾倍嘅車呢？當中做咗啲乜嘢呢？咁今次我哋就攞咗 Audi 嘅 Q3 車系嚟做例子嘅。而家我揸緊呢部呢，就係 Q3 嘅35 TFSI， 即係我剛才所講嘅普通 model 啦。咁要將 Q3 upgrade 去到 RS Q3 咧，究竟當中係涉及咗啲咩工程呢？我哋轉頭先再講，我揾埋龍 Sir 同我一齊講。依家呢，我先介紹一下呢架 base model 先。嗱，雖然呢部車我揸過好多次，但我真心覺得佢係好 decent 嘅，外形呢係靚仔嘅。SUV 版我個人就中意啲，但係我好多朋友都覺得 Sportback 版靚仔啲嘅。然後車廂入邊嘅設備咧都好齊全嘅，前面有 Virtual Cockpit 啦，呢度有 MMI 啦，即係兩個好靚嘅 mon 啦，頭頂有個大天窗，然後呢啲叉電啊、皮凳啊，各樣嘅設計加埋咧，成架車嘅感覺真係 decent 嘅。同埋另一樣嘢揸落咧，佢係比較舒適嘅，因為佢唔係一個高性能版本啊嘛，所以懸掛個 setting 咧都會偏向日用性高啲。嗰啲過 bumping 啊或者路面比較粗糙嘅時候咧，佢嘅過濾性係會比較做得好啲嘅。講到 upgrade 咧，車廠一定會做嘅一樣嘢就係 upgrade 個 drivetrain 啦。咁呢部 Q3 嘅35 TFSI 咧就係1500 Turbo 再搭一套 S-Tronic 波箱。呢部1500 Turbo 咧，我覺得一般嘅駕駛者咧，其實喺公路上一定好夠用噶啦，85匹250 Nm。另一樣嘢咧就係佢比較慳油嘅。雖然佢唔係 full hybrid 啦，但係佢都有一套 mild hybrid 嘅系統嘅。咁呢副 engine 仲有個 cylinder on demand 嘅功能啦，即係例如我而家行吐露港呢啲高速公路，loading好低 ，keep 住個車速80，佢就會偷地有兩個氣缸休息咁樣嘅，令到你個油好低啲啦。咁當你塞車嘅時候，佢亦都有呢個 auto start stop、mild hybrid、COD、auto start stop， 咁三樣嘢咧都為呢個慳油做一啲貢獻，所以加埋其實幾好嘅。咁呢個 Q3 嘅35 TFSI 總括嚟講，我覺得外在內在都非常之靚仔得體啦，揸落其實係輕鬆舒服，都幾易揸嘅，同埋視野都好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要講到刺激感咧，就當然要 upgrade 去到 S 啊 RS 嘅 model 啦。轉頭我哋揾埋龍 Sir 一齊講下車廠點樣將呢部 Q3 upgrade 去到400匹嘅 RS Q3。嗱，冇呃你哋啊，真係幾慳油嘅。我由九龍灣入到嚟大美督，行咗26公里，咁好順嘅。而家顯示個油耗咧係5 litre 去100公里嘅，維氣好抵啊！咁呢個 reference 嚟嘅啫。當你行 highway 順車，其實可以真係做到好抵嘅。通常我哋平時改車，喺 GT7 入邊改噶嘛，改到天花龍鳳有錢就得噶啦。咁但係到底一間車廠佢哋點樣將一部普通嘅入門 model 變成一個頂級 model 咧？其實好多方面可以着手嘅。咁講真喎，如果你喺賽車場上，無論係真車抑或遊戲機都好啦，你係針對一個場地咁去改，係比較容易啲嘅。但係如果你想將個車係做一個高性能嘅型號咧，你要考慮嘅咧係要整體嘅平衡啊。咁所以無論你係引擎啊、成個 drivetrain 啊、底盤懸掛，你嗰個提升咧都係要恰到好處，唔可以話是但一樣嘢 override 咗第二樣嘢嘅。冇錯，所以個難度咧就相當高嘅。不過車廠有咁多資源，有咁多過往嘅 data， 有咁多人力物力，佢做出嚟梗係有一定嘅水準啦。好，咁我哋今次就由呢個 drivetrain、engine、波箱、底盤、懸掛逐樣嘢講一講啦。好。
首先我哋講下嘅 engine 嘅分別先啦。呢部基本型號嘅 Q3咧，採用 EA211機器，最大特色咧就梗係慳油環保啦，減排放啊嘛。咁其實呢部機器咧係好有特色嘅喎，佢係取代咗舊款嘅 1.4 TSI。好多人就以為，喂，舊嘅 1.4 咪好地地啦，而家轉咗 1.5，馬力一樣，扭力就差唔多。咁特點喺邊度咧？呢部機器最大特點咧就係效率高啊！嗱，佢利用咗好先進嘅活返控制系統咧，可以做到一個 RD 稱之為 B cycle， 係類似 Miller cycle 咁樣嘅設計，可以咧按需要改變嗰個工作嘅循環，亦都可以按需要咧係做到 cylinder on demand， 即係話咧可以隨時熄咗兩個氣缸啊！而且咧，佢為咗減低引擎內部嗰個摩擦咧，好多地方係做咗 diamond light coating 啦，個 cylinder liner 咧亦都係採用咗噴塗嘅方法去做嘅。仲有一點特別咧，就係你見到咧，佢回歸翻去用 cam 帶啊。咁呢個 cam 帶咧，當然係冇以前嗰啲咁容易壞啦。呢種廠方所謂嘅 maintenance free 嘅 cam 帶咧，唔單止係靜啦，仲可以減低 friction， 令到嗰個 watt timing 更加準。呢幾樣嘢夾埋咧，就令到呢部 engine 咧係可以唔減少馬力輸出嘅情況之下咧，係達到歐盟嘅新嘅排放標準嘅。嗱，呢部直五引擎咧，唔單止力量澎湃，引擎聲咧特別正。咁我哋咧曾經拍嗰條片咧係詳細介紹嘅，大家不妨睇翻啦。啊，仲有一點特別嘅喎，就係呢兩部機器咧都係用反置嘅擺放方式，即係話咧個 turbo 咧係放喺 firewall 嗰邊嘅，咁令到咧成部 engine 嘅重心咧可以坐低啲啦，同埋咧個氣流咧進出咧亦都係流暢咗嘅。嗱，呢部 Q3 咧，你冇睇佢斯斯文文喎，佢除咗係反置引擎擺放之外咧，你睇下佢電池咧都係放咗喺 firewall 嗰邊嘅，即係話佢都好強調成架車嘅重心分佈同個操控嘅關係啊嘛。咁至於 RSQ3 咧，更加進一步啦，電池咧係放咗喺個車尾嗰度嘅，確保整部車嘅重心分佈咧係均勻。喺個車系裏邊，如果想 upgrade 咧，咁除咗 engine 之外，當然係波箱啦，因為呢兩者係組成一個 powertrain 啊嘛。咁而波箱嘅選擇咧，有內在因素，亦都有外在因素嘅。外在因素就係你架車係要嚟做啲咩嘢啦，嚇，你係要嚟跑 highway 啊，定係要嚟越野啊？個波箱嘅比例咧，結構亦都係會調整嘅。咁另外一個因素咧，就係個 engine 本身嗰個 performance 啦。譬如 engine 嘅扭力曲線咧唔同，個波箱亦都需要做一啲調整嘅。呢兩個內在因素都考慮晒咧，工程師就可以決定我究竟係咪需要一個新波箱啊，定係用翻同樣嘅波箱，然之後透過調整、透過唔同嘅 program 咧，就可以得到我呢個升級嘅目的啦。講翻呢個車嘅波箱啦 ，RSQ3 同 Q3 咧用嘅都係 DQ500 S-Tronic 雙離合波箱，咁但係兩者嘅波箱係有啲唔同嘅，梗係唔同啦。因為 RSQ3 係 four wheel 嘛，所以個輸出嗰個 configuration 係唔一樣嘅，同埋咧佢個馬力大得咁緊要，咁所以個 gear ratio 都會作出調整嘅。咁如果我哋比較兩個波箱咧，嗱咁我淨係睇個 gear ratio 喎，因為咧雙離合波箱咧佢有兩條 main shaft 嘅，所以你亦都有兩個尾牙嘅 ratio， 你要兩個乘埋咧先知道究竟實際嘅比數係點樣嘅。咁你留意到咧 RSQ3 嘅波箱咧喺最低嗰兩個波咧，佢乘埋個尾牙之後咧，個 gear ratio 係低過 Q3 嘅，咁明顯就係要嚟獲取好嘅起步加速時間啦。咁之後嘅 gear ratio 咧，嗱佢又大過 Q3 嘅喎，原因好簡單啫，佢嘅 engine 咁夠力，個 torque 大過 Q3 成倍啊，佢根本上就唔需要用咁低嘅 gear ratio 啊嘛。所以佢去到中後段嘅波牙，你見到個 gear ratio 咧係快過 Q3 嘅，所以佢極速咧亦都係相當犀利嘅。如果唔係電腦限住佢嘅話，佢真係唔止250嘅。嗱，除咗 gear ratio 之外咧，雙離合波箱轉波個調校咧亦都好關鍵啦。RSQ3 如果你揸過就知啦，明顯你感覺到咧，佢轉波嗰個速度咧係比 Q3 更加快嘅，係好進取嘅。你唔需要擔心嘅，因為 DQ500 佢嗰個結構好粗壯嘅，佢標準承受嘅扭力咧都可以去到600嘅 Newton meter。所以就算你將個轉波個 program 教到進取啲咧，係綽綽有餘，唔需要擔心。咁相反咧 ，Q3 嗰個波箱咧，佢調校咧就會柔順啲嘅。第一，佢個 engine 冇咁好力啦；第二咧，就係佢個目標客戶咧，都係一啲普通嘅斯文嘅家庭用家，
咁啊希望好舒服咁樣享受一段旅程嘅。轉波咧就梗係柔順啲、舒服啲好啲啦。仲有你留意到咧 Q3 嗰部 engine 咧係一部以慳油為大前提嘅設計嚟嘅。咁所以咧，無論佢嗰個 engine 嘅調校啦、扭力嘅輸出嗰個段數咧，其實都係希望你係好慳油咁樣去駕駛嘅。咁所以咧，佢嗰個波箱嗰個轉波嘅時機咧、波檔嘅選擇咧，都係用一個慳油做大前提。咁所以兩架車咧，其實個性格係完全係南轅北轍嘅。咁當車廠搞掂咗成套 drivetrain 之後咧，下一步就要喺底盤懸掛度着手啦。以呢部 RS Q3 為例啦，前邊嘅 track width 咧就加咗6mm， 後邊咧就加咗17mm， 令到成部車個 footprint 咧擴大咗。咁不特止喎，車轆個 size 都唔同咗啦。嗱，呢部咧係 optional 加到最大21寸拎嘅，前後都係用緊2.535嘅車胎。咁你可想而知，成架車快咗勁咗咧，就配合翻一個大啲嘅 footprint， 咁架車揸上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穩定啦。然後再去到懸掛部分 ，RS 版咧就比起普通嘅 Q3 係降低咗10個mm嘅，咁成架車嘅重心咧就會稍為低少少。咁除咗咁咧，佢仲可以 upgrade 升級到一套叫做 RS Sport Suspension Plus 嘅，咁裡面就會有一套電子控制嘅避震系統啦 ，Dynamic Chassis Control， 佢哋叫 DCC。其實佢每一支 damper 入邊咧都會有一個電子控制嘅流量器嘅，控制蛙佬嘅開合角度啦，從而改變裡面 damper 油路嗰啲流量，令到架車 damper 反應咧可以作出變化嘅。當然成套嘢都係由電子控制㗎啦。咁最後當然要搞埋套迫力啦，因為呢部車400匹㗎嘛，行得快一定要收得快嘅。咁佢頭尾嘅迫力碟咧都加大咗嘅，前邊去到375mm， 而尾咧就310mm。你見到呢個好大卡鉗咧，其實係一套6 port 嘅卡鉗嚟嘅。如果你仲未滿足，想個 performance 再高啲咧 ，OK 嘅，俾多少少錢，咁你再升級埋去 Ceramic Brake， 另一套更加高級嘅制動系統啦。跟住講呢樣 upgrade 咧，就未必間車廠都會咁做嘅，但係 Audi 就一定會，因為佢哋有一套鎮山之寶 Quattro 啊嘛。所有 Audi 嘅頂級型號啦，都係4驅版嘅，當然有一啲特別版，例如嗰啲 R8後驅啦。咁喺 Q3 呢個車系咧，當然都唔例外嘅。頭先試嗰部 Q3 35 TFSI 咧，就係前驅版本。咁嚟到頂級嘅 RS Q3 咧，就係4驅版 Quattro 嚟嘅。可能之前大家都聽龍 Sir 講過咧，Audi 嘅4驅咧，雖然全部都叫 Quattro， 咁但係都有唔同嘅版本嘅。嗱，以我所知啦，如果係用縱置打直擺嘅引擎嗰啲4驅咧，就係行星似嘅中叉嘅；而橫置引擎嘅 Quattro 咧，就會用 multi-plate clutch 嘅傳動方式。但係如果你再細分咧，當中其實都仲有一啲唔同嘅版本嘅。例如佢哋有一種叫做 Ultra 嘅4驅咧，就係主力行頭轆嘅，幾乎可能8-9成時間咧都係一架前驅車。當去到一啲必要時，或者你大腳加速需要多啲 traction 嘅時候咧，佢先會經過個 clutch 傳一啲動力去後續，令佢變成4驅嘅。而嚟到 RS 級別嘅車就當然唔係咁噶啦。雖然佢係用 multi-plate clutch， 但係咧其實佢係 permanent 嘅4驅嚟嘅，即係全時間都係4個轆有動力嘅。如果經過呢個離合器咧，好快可以按你嘅 driving mode 啦、你嘅駕駛 style 啊、速度啊，甚至系統 detect 到路面嘅狀況咧，去調配前後軸嘅扭力嘅。咁呢種做法就當然唔係以慳油為主啦，係以高性能為主。即係我成日都講嘅4驅有幾種嘅，有啲咧就會偏向慳油啲，有啲咧就係為咗 off road 而設嘅，而呢一種咧係為咗高性能而設嘅4驅系統嚟嘅。然後再配合埋一啲車身控制系統啦、torque vectoring 系統啦。當你喺好激烈、激進駕駛嘅時候咧，呢套4驅就會俾到好好嘅 traction 嚟嘅。Even 今日笪地都幾濕咧，但係入到啲彎咧，你會覺得 traction 真係好好嘅，4個轆都仲係好好 grip， 同埋咧佢調配咗扭力，你唔係好覺呢樣嘢先至叻。所以成日都話Audi 啲車係幾易揸得快，幾易揸得好快，就係呢個原因啦。佢高手在咧，除咗硬件，佢背後系統幫你做咗好多嘢咧，係無形嘅一啲助力嚟嘅。咁
咁車廠改裝成為一架頂級車嘅手法，除咗我哋剛才講嗰4、5樣嘢啦，當然嗰啲係主要嘅部分，仲有啲細眉細眼嘅嘢佢哋都做咗嘅。再加上其實你睇個外形都見到兩部車好唔同啦。呢部就好殺食嘅個樣，當然有啲係形象上嘅嘢，有啲係真係 Aero 上面幫到手嘅嘢嚟嘅。好多人都話咧，同一個車係買最低型號嗰隻咧係最抵嘅喎。係。咁事實上咧，你睇一睇最高同最低型號咧，有時價格相差好多，但係佢分享到同一個基本結構。引擎嘅型號可能唔一樣，但係成個 drivetrain 嘅佈局咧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咧，你從理性出發去睇，買最低型號的確係最抵嘅，俾最少錢買到最多相同嘅嘢。冇錯啦，只不過男人揀車從來就好似談戀愛一樣啦，都係唔理性嘅。咁所以如果你要追求有個人嘅風格啦，或者係好貼合你自己嘅駕駛嗰個方式啊、性能嘅要求啊，咁往往就一定要某一種型號，或者係甚至乎最 top 嘅型號咧，先至滿足到你㗎啦。係冇錯，嗰種滿足感啊，的確係另一回事嚟嘅。係啦。又或者觀眾啦，你哋有冇一啲揀車嘅時候試過 basic 型號、高級型號同頂級型號之間有一啲掙扎、有啲經驗，同我哋 share 下。嗱，如果仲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咧，快啲訂閱喎，仲要撳埋個鈴鈴，保證第一時間收到新片。多啲 comment、like、share。如果可以嘅話，用 Super Fan 支持我哋啊！仲有 follow 我哋嘅 IG、Facebook。係喎。